逐樣嘢輕輕介紹下啲工具先。嗱，呢個灰咧，嗱呢啲灰咧俗稱咧好簡單嘅咧，叫做菜膠灰。菜膠打出嚟一滴水都唔需要嘅。咁樣頭先有同學話啦，哇！啲灰嚟講嘅話，咁我哋會唔會塞瓷盤啊、塞廁所啊咁嘅樣？嗱，如果大量啲嘅話咧，盡量就喺馬桶係啦坐廁嗰度咧沖洗隻手，因為咧坐廁條喉走出去咧有4寸咁粗嘅，係啦，塞嘅機會咧好少嘅。但係咧，你話，我平時頭先喺瓷盤度洗啊，點樣嗰啲，如果淨係洗手呢啲咁嘅環節咧，咁少嘅嘢咧，其實我哋呢啲灰咧，俗稱嚟講唔係好堅硬嘅啫，佢浸住水咧係唔識硬化嘅。嗱，同泥水唔同喎，泥水英泥啊嚇，即係紅毛泥啊俗稱嘅。英泥咧有一樣嘢，嗱，呢一啲灰咧其實怕水嘅，怕水嘅，水溶性嘅，怕水，即係浸住嚟個牆身經常濕水，係咪啲牆灰都會浸透啊、浸爛啊？咁如果塞咗咧，一路啲水猛烈咁樣去咧，就唔會塞瓷盤乜滯嘅呢一啲，係啦，正常嚟講唔會塞嘅，係啦。跟住咧，但係咧泥水嗰隻咧，泥水又唔同啊。泥水如果英泥嚟講咧，嗰嚿石屎咧，佢未乾之前咧，你成桶水倒一嚿石屎落去，浸住佢，第二日浸住水嘅石屎都識硬晒嘅，係啦。所以石屎嗰方面咧，嗰個塞坑渠嘅情況咧，係你預咗洗得手都會塞咁滯㗎啦。所以石屎咧同瓷盤唔好即係唔好倒落去，咁咪有少少都唔好，盡量都同埋，因為咧佢硬化咗，你話整個隔氣都好啲，換個隔氣啫，即係下面嗰個樓嗰度嘅。如果唔係塞咗條渠咧，就麻煩啦嚇。有陣時會落樓下咁通咧，最煩呢一樣嘢。好啦，跟住咧你話，如果有少量呢啲灰一件件大嚿嘅，用水沖稀佢倒落去馬桶嗰度，都冇乜太大問題嘅呢一樣嘢所談嘅話。好啦嗱，咁我哋眼見有幾樣嘢，呢一個咧俗稱咧喺五金好又好，顏料好又好咧，呢個咧泥水都啱用嘅，呢個叫做義齒啊，俗叫做義齒。咁咧其實咧最簡單一樣嘢拎嚟代入佢呢個角色，佢嘅作用係咩咧？佢唔係拎嚟批喎，佢係一個飯殼，係啦，攞嚟筆灰用嘅。記住有好多同學。可能20幾人嗰啲班咧，批下突然間攞咗呢個去批啊，係啊，唔知啊。嗱，呢一個咧，佢同呢個有分別嘅。呢個叫義齒，泥水又用得批灰咧，我哋就唔係批油，我哋攞嚟筆灰嘅啫。因為泥水嚟講咧，如果同我哋油漆嘅灰池有啲唔同，呢個嘢咧硬身少少嘅。咁泥水你講有陣時個天花啊，佢要需要力量大啲嘅泥水，佢個塊灰板咧就唔係咁嘅樣嘅，跟住佢就搭落去嘅，用力揼落去搭實佢嘅。咁嘅東西啊，呢一個咧，但係油漆依家用嘅話咧，就係義齒啦，即係我哋筆飯殼咁嘅樣，係咪啊？但係呢一個灰池嚟講咧，都有分油漆同泥水。你哋咧暫時未學泥水，咁油漆嘅灰池咧有咩分別咧？咁我哋咧第一嚟講，小心啊，膠雲薄身利少少嘅，同埋咧佢會有彈性嘅。即係咧，我哋可以批出一啲較為薄身嘅嘢，又滑少少嘅嘢呢一樣。好，呢一個七橙嚟講咧，我哋都有分寸數嘅。呢個2寸七橙啦，咁有啲細少少又有4寸大嘅都會有嘅，係啦。嗱，咁呢個灰板，油漆嘅灰板嗱都會有分嘅。油漆嘅灰板咧，一定係木做嘅就一定係油漆㗎啦，木做嘅一定油漆㗎啦。咁咧油漆塊灰板咧，嗰個揸手咧喺下邊嘅。成為一個咧咁嘅形狀嘅，唔係咁樣打平嘅，一定斜地嘅。一陣間咧，如果拎起上手嘅時候咧，我要問一問有冇人左腰啊？呢度有冇人左腰啊？特別聰明啲喎，係啦，咁冇嘅，大家都 keep 住係正常嘅，我啲唔正常嘅啫，係啦，嗱咁樣嚟講咧，我哋左手攞灰板，右手攞灰池，因為最主要咧呢度拎住個灰板，最主要右手嘅活動範圍較為多少少嘅。咁樣嘅嗱，好啦，記得一樣嘢，呢一個打斜去，咁我哋左手攞住佢嘅時候，反翻過嚟自己，唔好直角對住自己成日，直角對住自己唔啱嘅。應該我哋隻手咧，其實係咁樣平面對住自己，記住啊，平面咁樣對住自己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多數好似個羅間咁樣講，就大家明白啦。我哋大家都知咩叫東南西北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咧唔使你真嘅東南西北，我哋俾塊灰板嘅東南西北位就最舒服啦，理解得東。南就向自己，記住南向自己冇角嘅，唔係東南向自己啊，南向自己，東南西北咁樣去。咁我哋咧攞灰咧都有一個技巧，右腰嘅同學仔咧，所有都要從東邊走，係
係啦，好似風水學咁樣，所有嘅嘢唔好擰轉頭，向東邊度走，係啦，一樣嘢啫。嗱咁樣嘅話咧，我哋攞到呢啲小工具嘅時候咧，嗱呢張台點解我掃翻又好點都好，嗱有啲太過凹凸嘅嘢，唔使話鏟到好清啊嚇，即係凹凸凸嘅，有啲粗粒嘅嘢，我哋磨一磨佢啫，唔好咁幾粒嘅啫，攞到上手嘅時候，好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正常嚟講咧，我哋攞一嚿灰嚟玩下咯喎。呢嚿灰，咁我哋咧唔使多先啊嚇，因為成地都係啊，一陣間就係啦。嗱，我哋擺咗喺中間先，擺喺中間。呢嚿灰擺咗喺中間咧，咁點樣去運用佢咧？第一，攞呢嚿灰咧，比起批呢嚿灰咧更加難。所以我哋咧學識得攞得好，先批上埲牆度會好好多。點樣咧？嗱，有陣時我哋攞